我對 Maths 嘅興趣咧就增加咗啦。注重一啲實踐嘅訓練啦，同同學咧即係拆解一啲 past paper 嘅出卷模式啊。Intensive mock paper 好有幫助。示範大多數學生都會犯嘅毛病，再揾一個最快捷嘅方法做俾我哋睇。冇咁商業化，我亦都覺得超上教書好有經驗，好有熱誠，亦都好有自己嘅方法。佢擺 topic 咧，其實可以令到我更加深入了解到啲數點樣做啦。尤其是咧，佢就可以將低方教嘅 skills 應用喺高方某一啲嘅題目度。佢最好嘅地方咧就係佢分析嗰啲 past paper 就真係分析得好詳盡嘅，到底係有咩有咩 trend 啊，有咩真正嘅特別嘅 technique，佢係希望有另外一個途徑可以快啲去做到咁樣。VOD 啦，咁可以隨時隨地咧都可以上呢個堂啦。有啲聽唔明嘅，你可以再 rewind 去再聽。特別係一啲比較準同埋快嘅方法啦。Icon 好似一個 big family 咁樣啦。好重視理解同埋實踐，化繁為簡，風趣幽默。咁佢嘅 concept 其實深入淺出啦。趙 Sir 成日喺 centre，日都喺啊，由開工到收工都喺。電話啊、WhatsApp 啊、Facebook 啊咁樣，唔同嘅渠道都可以問到佢啦。咁甚至落堂之後即場問到佢都願意解答嘅。